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卡比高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買啲咩，就係我5月卡展喺 TCGBit 嘅卡展裏面咧買咗嘅嘢。咁仲有一張就係我朋友幫我 grade 咗嘅卡，咁啊翻咗嚟。好，咁今日咧仲會有一盒呢個噴火龍 VMAX 嘅禮盒，我哋會一齊開開嘅。呢度嘅卡希望係可以 grade 到啦，如果 grade 到咧就我會送去 CGC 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由啲鑑定卡開始先啦。咁咧呢一張咧，你見連袋都未入咧，呢張盧卡利奧咧就係我朋友 Billy 咧，佢喺 CGC 跟我哋上次嗰團一齊寄嘅。咁翻咗嚟咧金10，咁我就二話不說即刻問佢，不如賣俾我啦。咁我就用市價買咗翻嚟啦。呢一張超級靚嘅 MA 盧卡利奧 MA。我始終要儲一張，中意盧卡利奧的話，好金筆後面咧，而家睇到後面咧，我將我啲盧卡利奧擺起咗，然之後咧一啲貴少少想擺出嚟珍藏嗰啲咧，就擺喺後面，係啦，咁方便我自己睇嘢。好，跟住我哋翻返嚟呢度就係我上次，如果有睇我上條片咧，就會知道我最近好認真咁樣收藏緊，或者買緊入嚟呢啲XY 年代嘅 SR 卡啦，即係 Full Art。咁呢度大部分咧應該都係 First Edition 嘅，或者呢一張Best of XY 咧就應該係冇分 First Edition 嘅。咁有呢一張奇異花，我就同一個叫 Enoch 嘅人，佢個 Fender 名咧就係好似係番長。咁呢一張就係喺佢個檔嗰度做 trade 攞翻嚟啦。我用啲裂空座同佢 trade 咗，因為佢自己就係一個 Rayquaza 嘅 collector 啦。咁我就補錢 trade 咗呢一張。超級靚，你睇下佢 texture 奇異花，呢一張係最唔想買走，我應該會想儲埋噴火龍同埋水箭龜，影張相留念，然之後 hold 一陣，我先會再買走。好，跟住咧就係呢一張 Aegislash， 中文唔知，退化即係兩把劍嗰嘅雙劍超愛啲，因為打的。呢一張你睇下個 texture 超靚。如果你哋咧有任何呢啲 XYSR 嘅 collection 想放咧，都可以 DM 我問一問我。咁價錢啱嘅話，大家可以丟到嘅，或者 trade 我都 OK 嘅，我都有啲嘢 trade 係啦。咁大家歡迎聯絡我啦，如果你有嘅話，或者你識朋友有咧，你都叫佢 offer 俾我。我優先咧會想收水箭龜同埋噴火龍係啦。咁當然價錢啱嘅話，我哋就有得傾啦。好，跟住呢一張就係比較正啲嘅，唔係 XY 年代嘅啦。呢一張咧就係 BW 咁係 Plasma Gel 嗰一代，應該咧就係 BW7後少少，唔係最貴嗰隻飛仔獸嚟嘅。咁呢一張應該係平少少嗰張飛仔獸。咁我又喺卡展見到，咁我好中意，因為飛仔獸我自己都有啲愛嘅，但係又未去到話一定要儲埋 BWR 紅色嗰張。但呢一啲咧見到又係 Full Art SR Full Art 咧，我一定會嗰陣時就心心眼即刻同佢 trade 啦。咁補咗少少錢去 trade 嘅呢一張，我諗呢家 value 咧，我會睇佢8000蚊至7000蚊左右啦。咁下一張 eBay 下一張咧應該係9000尾嘅。咁當然嗰張如果賣緊呢一張就會理論上就會 value 就升啦。好，跟住咧最後一張我喺卡展度收嘅咧就係呢一張鳳神犬啦。你見到咧呢一張係09年金心銀魂嗰一代，即係 Lugia 同埋 Ho 啱啱出嗰陣啦。咁呢一張卡咧嗰陣係應該係普通 R 閃嚟嘅，即係對比下呢家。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到我哋呢家成日都會講有船啦、冇船啦、有貓眼啊，諸如此類，就係講緊其實呢一個閃法，呢、這個叫 Cosmos Hollow， 即係咧宇宙閃佢哋叫。即係當然呢個我直譯啦，但係最主要咧，其實係大家見到呢一個閃法咧，你會見到佢係隨機地印個閃嘅紙上去，咁變到咧每一張卡咧有嘅元素咧都會唔同嘅，即係同一張圖佢嘅閃法係會唔同嘅。咁你見到如果近睇咧，冇擺翻遠先，你見到我呢個右上角咧有半個大船，超級靚。另外咧，點解我嗰日一定要追呢一張卡？因為係我見到係價錢啱啦，咁佢又肯接受我嘅 trade，咁我就用咗張 Modern 嘅 Mew AR， 即係金盒嗰隻 AR 夢夢咧去 trade 咗，加錢 trade 咗啦。
咁暫時咧應該就唔會見到我放出去住嘅啦，除非你有興趣啦，你有興趣嘅話 DM 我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傾到啱嘅價錢。好，鑑定卡就大概係呢啲啦。咁之後咧，我仲買咗一張 raw 卡，呢一張咧見到佢係 PokePark 嘅 promo 啦。咁有呢一張卡其實係火子雞，但係咧我點解買佢咧就唔係因為火子雞，我係因為佢後面嘅小卡比獸。呢張卡我真係覺得好靚，因為 PokePark 就買少見少啦，見到我就買啦。咁我嗰陣時好似用咗80蚊買呢一張 raw 卡，咁但係咧買咗翻嚟我就冇睇清楚，我就奉勸大家如果買 raw 卡咧，尤其卡展你好趕急嘅節奏嘅時候咧，就更加需要冷靜睇清楚。你睇我呢一張 raw 卡嘅 condition， 前面咧係有個巢嘅位嘅，如果見到呢個位右邊呢度巢晒啊！咁但係我都俾咗80蚊去買，我係覺得有少少貴嘅呢一個位。但係當然呢啲 Black Star Promo 咧就買少見少都係嗰句，80蚊又唔係咩錢就算啦。好，最後咧我喺卡展 pick up 咗呢一盒噴火龍 VMAX，咁我覺得佢係有 potential， 而我又唔會 keep it 燒，因為我買嗰陣佢個 condition 已經唔係最好啦，即係你見到佢呢啲角咧崩晒邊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要咧就係裡面張卡啫。咁我哋一齊開咗呢個 promo 啦，呢個禮盒。咁噴火龍咧，佢呢一盒裡面咧，除咗封面呢一隻 VMAX 咧，佢仲有一隻噴火龍 V 嘅，差啊！好，跟住咧呢度，我哋先開呢個嚟睇下，應該係有個紙做嘅 playmat。咁應該同你呢個玩具反斗城見到嗰啲老卡利奧啊、達克萊伊 V-Star 禮盒應該係同一個時期嘅。好，一齊睇下，哇，超大張，都靚嘅，不過始終佢係紙咧，我自己唔係好中意。嗱，噴火喺度，好，呢個平埋一邊先。我係麻麻啲中意嘅呢一個，呢個應該唔會 keep 嘅。好，另外仲有啲咩咧 ？Jam can 啦，呢啲我打 deck 都可以擺翻低嘅。但係就唔會儲晒大量嘅。咁呢度咧就會 show 俾你睇，佢今次有啲咩卡收錄咗啦。咁噴火龍 V 啦，跟住呢隻煤炭屎鬼，然之後有啲人啦，人呢啲都唔係 full art㗎。最重點係呢隻 VMAX，同埋咧有隻 V 仔獸嘅，我記得 V 仔獸呢度，唔知有幾張，唔知係咪閃，我都冇 check 清楚。Anyway， 我哋而家一齊開咗佢，開咗咪知啦。好，首先我哋拎咗呢張卡出嚟先。盡量小心啦，睇下先。哇！呢張大細邊都好緊要。呢張當 raw 卡賣啦，以為。呢一張靚嘅，不過就唔好用柒圖，用翻個。呢一張就應該 grade 唔到，如果 grade 到佢都有啲價，同埋我想補翻之後 Fender 要擺貨就唔需要特登，因為其實一路都唔係一個超級噴火龍嘅 fans，所以我都好少入啲噴火龍。但係咧，我見到大家都幾中意噴火龍，咁我就想添少少，令到自己有啲噴火龍賣啦。大家嚟到都可以望多兩下。或者你如果有啲咩卡特別中意咧，我都希望大家嚟我 fan 頂嗰個位咧，會中意，即係會見到自己中意嘅嘢咯。好，跟住有個 con 啦，呢個 con 正，好擺埋一邊先。最重點就係呢隻噴火龍。後面嗰啲咧應該全部都係 energy card 嚟嘅。好，噴火龍啦，同埋第二張嘅噴火龍啦。呢張好似都少咗大細邊啊！唔緊要，我哋揾日攞出嚟睇。哎呀，原來呢隻 V 仔就係白卡嚟嘅，
但係呢兩張都好正咯，我應該兩張都攞去 grade 咯，因為佢好似係嗱，如果我有講錯咧，你指正我。呢一張應該係 exclusive art 嚟嘅，即係淨係呢一個禮盒有出呢張圖。咁如果有啲 V 仔獸嘅收藏家清楚啲咧，話我聽，希望我冇講錯。呢啲啦，呢啲我睇睇佢係咪 exclusive art。如果係嘅話，就攞去 grade 埋。跟住頭先我講嗰隻煤炭紙櫃啦，3張。落呢啲冇乜中意。哇！呢啲糖呢個樣應該攞去日本咧，啲打 dead 佬咧會中意。跟住 Poke 3.0啦 ，Switch 啦 ，Poke Catcher。哇！呢個印章，哇！跟住有竹蘭，竹蘭正喎。呢啲都會攞想攞去 CGC grade 咯，4張。呢啲擺埋邊先，會想 grade 嘅。Boss 呢啲唔要啦。哇！呢個好可愛喎。呢個擺埋邊先，都好可愛。哇！黑袍我唔係好中意。跟住呢個唔知邊個。跟住一大紮 energy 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最主要啲噴火龍同埋竹蘭同埋呢隻 V 仔獸啦，我會想 grade 嘅。咁其他就入寶咯，大概係咁啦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快快脆上一條片俾大家睇。最主要咧都係想大家知道咧，嚟緊我哋6月、7月同埋8月都會各有一場。嗱，暫時啦 ，as of today 啦，咁就會安排一場卡展。咁希望就見到大家啦。如果大家見到我咧，就 feel free to say a hi。因為咧上次5月個卡展見到大家，有啲人話喂卡比高咁樣，我又好開心。佢又話有睇過我啲片，咁我好開心啦。希望大家都過嚟支持，相認下，係咁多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